喂，做咩？做咩？喂，送俾你。We're gonna rape you, Mr. Virgin. 看守 over， 有名中國男子報稱俾人強姦啊！係啦，佢強姦你邊度啊？呢度咯。呢度？咁佢點強姦你啊？用嗰度咯。咁收尾點啊？咪呢度去嗰度去咯。呢度去嗰度去，哇！咁點譯啊？個女仔呢？做咩啊？俾車撞死咗。向佢求婚，佢刮咗3巴。咁刮咗你有冇應承啊？佢走咗啊！哇！求婚就刮3巴，結婚用咩殺咗人啊？老豆，我唔結婚啦。啊？冇。老豆，媽媽死咗咁多年，你有冇女朋友？你係點發泄㗎？我自然流露啦，乖仔。好啦，老豆送件生日禮物俾你，好冇？好，咩嚟㗎？邊位啊？係咪叫外賣啊？入嚟啊 ！Happy birthday, Mr. Albert！ 生日禮物。喂，邊間房啊？嗰間。喂，老豆啊！喂，做咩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將我30年嘅積蓄放喺佢身上，係你話忍得好辛苦嘛？咁都冇理由放喺佢。做咩？我們會深情擁抱，我們會一直到老，只要能夠愛着你就好。如果這就是愛情，我都知道，只要真心貼真心就能遇到。